見到啲線路頭都暈晒，部機用唔到。講度過嘅話，呢個已經失效，呢個出咗問題，呢個亦都出咗問題。呢個係全面嘅呢個位置，兩個部件出問題，而家成部機都俾我拆散晒。講根據下啲線路部分，呢個咩牌子？睇下先啊，呢個牌子係 COM 啊，呢個牌子 model 啊，將年嘅麻鬼煩啦！呢嚿嘢喺邊度揾俾佢？要拆開睇睇裏邊有冇其他結構上嘅問題先。呢個係呢嚿嘅，就係咁樣線轉，俾我全部拆開晒。呢嚿靚嘢。呢度點咗膠或者頭痛，一拆開咗嘅話，呢嚿嘢就而家就半死，拆開咗之後就全死。拆又煩，唔拆又煩。拆咗之後嘅話咧，就完全冇得救；唔拆嘅話咧，就唔知裏邊有冇得救。你哋話拆好定唔拆好？亦都有機會裏邊可能有啲油屎頂住咗。但係呢個位置已經見到未啊？4個角打晒膠，唔俾你拆。你一拆開咗之後嘅話咧，你自己睇你點算。所以我而家考慮緊呢嚿嘢，我拆好定唔拆好？保守估計呢嚿嘢應該可能都係唔會好貴，應該1200到。但係都死啦，一嚿嘢1200，仲有運費咧，頭痛。啊，都係。要大膽咁試一試，維修焗爐，維修商業焗爐，再問電器維修，5531192，呢個係變頻機，呢個變頻器控制好多嘢嘅，呢啲係膽固態繼電器，呢個係線路板。